咁無可避免地，一粒波係要擺翻低少少，係識得用翻呢個推嘅力嘅。係冇錯，就係要推波。就係我所講嘅推，就係純粹係就係一個推嘅力。咁無論你點射，你都要推㗎啦。你擺到呢度都有個推，都係推高粒波。咁只不過你唔想係不受控制亂咁推啫。練習嘅難度就係真係完全唔用腳力喎。咁差唔多之後咧，就會想試下係喺3分度用翻頭先個學到嘅嘢出嚟啦。睇下加啲腳力嘅時候，會唔會就係能夠容易咁樣出到手啦？真係可以手腳拆開咁樣練咩？可能得喎。好。